珍，冇理由嘅，可唔可以俾面我？大佬，我系莎莎，我唔系小珍，Ricky 咁啊 ，Ricky， 早晨 ，Ricky， 早晨，早晨，系啦，咁多位早晨，因为咧今日都好高兴啊，又到星期四啦，而最高兴就系喺2022年，终于第一次。系啦，見到我啦，同翻 Gary Sir 做節目咯，好高興。咁啊，同 Gary Sir 做節目，我最開心嘅一樣嘢就係咩咧？做少好多功課啊嘛。咁樣嘅咩？係啊，我真係做少好多功課，同埋唔使點樣睇大市啊，或者點，淨係睇啲爆升股啊，或者即將會爆升嘅股就得噶啦。咁咁多位早晨啊，有咩問題咧？盡量唔好客氣，即刻。塞咩 number 就出塞出嚟啦，冇錯冇錯，咁係啦，有咩要宣傳一下先咧？首先，首先宣傳啊，今日咧就好開心啦，咁啊見到我而家又整翻個 Telegram 出嚟啦，個 Telegram 咧就係你哋如果有問題嘅話。一樣咧，我帶到嚟依度咧，你哋都可以問問題嘅。咁啊，所以咧，你唔使做功課咧，你問下佢哋就知啦。我真係唔想做功課，因為大家都聽到我把聲有啲濛咧。我聽日就即將會請病假噶啦。唔係我講真嘅，因為我今日特登唔請病假，原因係我同你做埋呢節，同埋做埋江小月嗰節，我就要休息一下。哇！如果唔係，我會斷氣，我覺得。多謝曬，依個咧，把聲咁樣咧，其實我上個禮拜。頭啦，同埋聖誕節之前我都試過。係，哇！我直情咧講到把聲都冇。我係講到把聲咁樣咯。係啊，所以要保養下。係啊，咁啊要放假。冇問題啦。係啊，咁啊而家咧即係早晨啦。有問題啦。係啊，你喂有問題之前咧，因為我好想同 Gary Sir 講一個 number。係。就係咧，我知道你有學生咧。係。係啦，就揾咗一隻咧，就係1498。哇！龍本方咁都俾你知道 ，Gary Sir 嘅學生揾嘅咁樣，點解會知道我就要秘密係啦。OK， 咁啊，跟住咧，首先咧，佢朝頭早講嘅時候咧，只不過係好似升3% 嘅啫，跟住後屘咧，我都見到係回翻落嚟嘅。咁我心諗，唔通真係有料到咁樣？點解轉個晏唔係轉個晏晝，係轉半個鐘到咧，喳一聲去個廁所翻嚟升10%？嗯，係啦。咁你個朋唔係你個同學仔就問啊，呢一隻算唔算係加量齊升，同埋算唔算試盤？嗯，係啦。第一樣嘢啦，直情係試盤嚟嘅。咁點解咧？你會見到啊，第一日咧。在1月3日的時候已經升了上去了，而且個成交量當日去到1900多萬。好了，跟住到1月4日嗰日啦，咁佢又係升了上去，咁成交下去到2000萬，即係進一步咧就已經上升了上去了。好了，嗱，依兩日升完之後，其實佢由幾多開始升呢？佢係由大概8毫之到一上就上到去1.34，係咁接近差不多1倍噶咯，已經啊，但係咧你又會諗啦，其實佢升上去的幅度有咁高。但是他用的成交額先不用他的成交量600多萬，他的成交額兩日加起來只不過是3000多，不夠4000萬。好了，那你跟着第三日即時又回回來了，回回去成交額只有600多萬。我用去成交量呢，其實可以又告訴大家，他是不是屬於一個我們叫試盤。試盤有四樣東西，我們又叫做快急短少，係啦，就叫做男人大忌嘅。我又嗱點解咧？佢升得好快，好急，其實你追唔到噶。如果你係1月3日同4日咧，好短時間就爆發咗上去。咁換句話講，佢咁快升上去，買嘅人亦都唔會多啦，係咪？好啦，第二樣嘢就係好急啊，急到一個點咧，就係砰砰砰升曬上去之後咧，就唔喐啦。好啦，當佢唔喐嘅時候，邊個夠膽進場？散户咯，得散户好少量嘅人咧夠膽進場，因為升咗兩日，升咗差唔多成倍啊嘛。好啦，然之後咧佢又好急咁樣回落翻落嚟。好啦，咁即係時間又短啦。咁短時間其實咧，一般嘅散户咧冇辦法反應到嘅，好多除非你係全職嘅啫。你唔係全職嘅話，你都會係隔幾個鐘啊，或者係。隔一日啊，你先睇得到，所以咧佢係買翻呢啲貨嘅機會亦都唔大喎。最嬲尾就係佢利用咗好少嘅成交量啦。嗱，你會見到咧，其實佢兩日加埋嘅成交量咧，都唔係話太過超級多嘅。佢兩日加埋大概都係用咗3700多萬到啫。但係相距咧，佢本身嘅個總股本嚟講咧，1%都唔夠。然之後咧，第三日又開始回調，而且咧佢嘅成交量咧進一步減少，佢又回落翻落嚟啊。個價，所以咧喺中間嘅過程裏面，第一啦，佢唔可能將手頭上面嘅貨已經賣俾散户，依個冇可能發生噶嘛，係咪？第二樣嘢就係佢自己賺嘅錢根本就唔多，佢既然賺唔多，咁即係話又係打回原形啫。既然係打回原形嘅話，咁即係話佢依一個係一個試盤啊。但係緊接住咧就係今日啦。
既然佢試盤，佢已經嘥咗一次嘅成本㗎啦，係咪？咁佢今日又係再嚟一次咧，就係升上去。咁佢升上去，換句話講，佢嘅成本亦都係增加緊。如果佢真係依只股票有啲有心人啦，要沽售自己嘅股票，佢都唔會令自己嘅成本增大嘅。既然佢上得去咧，一定有少少隱憂喺度嘅。咁所以你見到佢咧，慢慢咧去提升翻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依只股咧開始有動力出現啦。我哋叫做真真正正嘅 momentum 喺度出現。如果啊，其實我覺得咧，未去到最靚嘅時候嘅。最靚的時候咧，應該最大的阻力咧會產生在一個一依啲位置咯。咁真真正正，如果佢要爆發，真係升上去咧，一定要升穿過一嘅時間咧，佢真係先至升穿到嘅。咁所以大家可以拭目以待，去到過一嘅時候，佢有冇真真正正嘅成交量產生出嚟？如果有嘅，咁只股就會自然升上去。如果冇嘅，咁即係話佢嘅阻力太大啦，沽壓太大啦，咁佢上升嘅動力又唔夠啦，咁佢就會跌翻落。可唔可以簡稱係你講嘅蟹貨區啊？係啊，好蟹啊，咁啊變咗係啦，邊個？如果在那裡買呢就是做了一隻蟹了那就做了一隻蟹了是的那這個號碼就大家可以抹低啦，即係深深佢先啦，就影相啦咁樣。咦，咁我算唔算幫你問咗一隻啊？你都算做幫大家問咗，幫大家問咗一隻噶啦。做到嘢係咪做到嘢？好叻！下一次咧，如果阿 Sa 做得好咧，要打賞啦。打賞少少噶，打賞杯水啦咁樣。唔係今日開始啦，就不如問大家嗰、那個，咪幫佢哋答一答啲問題先啦。因為等咁耐，朝頭早嗰啲都係講 Good morning 嘅啫，五號仔呢啲關要打聲招呼噶。啊！小氣噶，新年你好，輝旺你好，咩咩娜你好 ，K Shell Lam 你好，系嘛 ？Oh yes， 哈哈，你好。我簡直好似嗰啲十七女主播咁樣啦。我成日都係咁樣噶。我啲朋友一路打機就，哎呀 ，Hello 你好啊，Gary 你好啊，阿澤你好啊，一路打機就一路，Hi Colin 你好啊。係啊，我哋都係咁樣啊。其實咧，炒股嘅朋友咧，同打機係差唔多嘅。即係都係陪你哋炒。係啊，嗱，你譬如你見到啊。這個奇雲基緊早晨，咁我哋就要回覆下，你好啊，早晨啊，請問你有啲咩想問我呢？跟住嗱，記住嗌多啲朋友入嚟，like comment share， 係 subscribe up TV 嘅 channel， 然之後 like 同埋 share， 嗌多啲人入嚟先。而家即刻我講早晨啊，阿澤古就叫你做天眼 Sir， 不過我哋唔好講呢啲住，天眼 Sir 係你知啦，都 OK 喎。嗱你計咖喱 Sir， 咖喱 Sir 之後就。Tina Sir 啦、okay. ，我啱啱同佢講笑話，終於有人叫你做咖喱 Sir 啦，咁樣 Gary 啊嘛，嗱，而家真係認真啦，認真答個問題啦，就Cecilia 啊 ，Cecilia 就 Good morning Sir，want to ask about 2018 and 554啊，好2018，嗱呢啲咪醒咯，一次我問兩個 number， 係啊，呢啲醒嘅，同埋佢係咧答住咗咧，一隻咧就大家，一隻咧就係大跌股嚟嘅，咁啊一齊講啦，係好嗱2018，你見到我畫咗條線出嚟咧，就知道依個咧係暫時佢哋要面。面對最大的阻力位，不過在最大的阻力位面前咧，佢亦都有一個小小的阻力咧，其實佢要衝穿到先得嘅。係咁啊，嗱，依個位置咧，咁我畫翻條線喺度啦，其實就係依個頂啊。啊！而家我畫咗出嚟咧，就係依個頂啦，大概咧就係喺33.4。其實咧，依兩日咧佢係試緊嘅，你所以咧你見到尋日面對住依條線嘅時候，產生嘅成交量咧係比較大，即係證明咗依度嘅阻力比較大，佢要需要咧更加大嘅成交量咧先至可以衝穿到。衝穿佢嘅，不過今日由於現時咧就唔升唔跌啦個市咁啊，升少少又跌翻少少啦，所以佢成交量咧就做唔翻同尋日差唔多。咁但係要點樣識別依只股咧繼續有嘅趨勢喺度咧？就係你會見到佢有繼續差唔多大嘅成交量 keep 住啦，然之後再向上衝。咁啊，而家咧佢要顯示嘅位咧，應該就要去到34蚊噶啦。係。咁啊，去到34蚊嘅時候，佢衝得穿嘅話。咁依只股咧就會 keep 住個勢上去嘅，咁啊，所以嗱，我就你就冇寫到咧，就話買入價乜乜乜嗰啲，係啦，你又冇啦，睇法啫，係啦。咁啊，所以你可以如果持有貨嘅話，你可以 keep 住先嘅。但係你話係咪冇貨而家要即刻入咧？我就建議係喺34蚊樓上見到有真正嘅成交量產生之後咧，先至去買啦。我要揾翻佢問題，因為彈咗上去原來係啊，佢哋又好快嘅，一話答問題就係咯，點解咁快話揾唔翻添？不過佢就講五四，我揾翻啦，呢個五四。我哋就要記住1109啊，1109係啦。好啦，希望啊答到啊 Cecilia 啦。咁啊，另外你就問咗只554嘅漢斯嚇，漢斯係只大價股。
咁啊嗱，我哋要睇呢只股票咧，其實你都應該咧就喺我群組裏面咧，你亦都見到咧，我依兩日咧我都喺度講緊呢只。你好似嗰日咧過嚟同阿 Leo，我想講叫做 Leo Sir 添。Leo Sir，yes，Leo Sir。Leo Sir 咁樣嚟做一點鐘嘅節目嘅時候咧，首先就講咗只1987啦，即係當日大冧嗰啲啦，跟住就講咗只176，再加埋就係詳細分析咗只五。係啦，跟住我就話當日咧就應該會去到0.25樓上啊嘛，跟住即刻就上咗去啦，當日。但我就唔記得係冇時間幫你整條精華片出嚟啦。Colin 哥，即刻搞啦！忙到一個點，唔係啊，忙到一個點啊！佢係，但係大家可以重温翻就係啱啱過去嗰個星期一 ，Gary Sir 上咗嚟同 Leo 做54嗰一集嘅。係啦，你可以見到咧，當日咧都係去到真係去到2.5嘅樓上嘅，去到2.62.6。最後又去到2.6收市，跟住收市前就回翻落嚟啦，2.47咁樣嘅。係，好啦，但係我哋要睇咧，今隻咧就係其實你要參考翻頭先只1498，佢一開頭就好大嘅成交量，然之後咧就回翻落嚟咧就變到個成交量好細。係，今日嘅成交量係非常非常咁嘅細，你睇翻個成交金額係560,000，即係話換句話講啊，佢要散貨又散唔到，買嘅人亦都會好少，即係話繼續地咧要等待一個時機出現。好啦，等待個時機出現，既然佢唔喐嘅，咁有得佢唔喐住咯，你就要等到咩咧？就好似头先1498咁样啦，有翻一个充足嘅成交量，将佢打上去，你先知道个方向系咩嘅。咁啊，依啲咧你就要 set 一个指示位咯。个指示位可能你就系2.1，你就觉得唉心死啦，咁你咪断咯。但系而家按照而家嘅情况底下咧，成交额根本唔多咧，你可以继续 keep 住佢啦。等到佢有一个时机咧，真系可以升穿到2.47啊、4.8啊依啲位咧，只股就会做好啊，慢慢再升翻上去。所以咧，今日嘅成交额咧都仲系50,000+咁，其实你理同唔理咧都系冇乜关系嘅，眯埋只眼就得噶啦依啲。系另外嗰只176，你啱啱讲完之后咧，我再留意翻佢个成交额咧，原来都系得15,000+。系啊，都系得150,000嘅咋，所以啲朋友咧就我又讲啦，短炒嘅话咧，你就系见到佢喐得好犀利一啲，咁先叫短炒。系啦，但系如果你话有少少短期嘅部署嘅话咧，依啲咧佢叫做静咗落嚟，唔喐啫，唔代表佢差嘅，咁咪等到佢喐嘅时候先买咯。I have a question. Yes， 我而家见到佢买盘咧，其实系搭咗好多球喺度啦。咁但系买盘咧，亦都系有，算唔算系你平时所讲嘅？都算几靓仔嘅买盘。而家咧係屬於一個我哋叫做均衡咗嘅，即係大概都屬於平衡咗一個盤型啦。咁啊冇上冇落，冇乜虧，即係唔會係短炒嘅性質啦。咁我喺依啲狀態度，如果我要入依只股要進行短炒嘅，即係我哋所謂嘅右側交易，咁我就唔會參與啦。因為咧我個方向好明確噶嘛，我要短炒，短炒咧即係話我即時要反映到我有冇盈利嘅，或者即時咧我要決定止唔止蝕嘅，咁依啲叫做右側嘅交易啦。咁我就會揀一啲喐動緊嘅盤咯，咁而家好明顯就唔喐，嚇唔喐嘅話，咁你參與咁咪即係唔應該進行短炒咯。會唔會係因為太多散户就中咗佢呢只？因為嗱，譬如講當日咧咁多隻嚟講咧，係得呢一隻先至係未叫大升過啦。咁樣講就好多時我唔知啦。我以一個散户嘅心態就係、是，未大升喎，隻隻都升曬啦，呢只未升，我衝入去先咁樣。就太多散户咁，可能令到譬如話揸大貨嗰啲人要再收集咧，都要啲時間咧。我會覺得是他不心急，是他沒需要在這個時間跟大家一起搶，如果他要搶的話，那就令到股會急升，反而會做得比較不好看。但是說真的，如果他本身的老闆覺得自己的股是有優勢，我何必急於一時要立即收回去呢？因為你現在都印證了，就是這幾隻股大跌下來是因為斬孖展嘛，斬孖展跟真正的老闆的股嘅質地好唔好啦，或者佢之後會唔會有一個好好嘅 project 喺後面咧，係冇關係嘅。咁所以咧，佢亦都如果有足夠資金嘅話，佢都唔會心急咯。咁如果佢係好心急或者係冇錢嘅話，其實佢就沽咗咯。係咪？咁所以依只咧就唔可以用翻話啊斬倉落嚟個表現咧去衡量佢嘅質地好定係唔好啊。好，咁我估一估你群組嗰啲朋友先啦。你群組有冇啲朋友有問題問啊？群組裡面。有的，咁啊，早晨你好啦 ，Shelly Wong 啦，盛啦 ，Chun Keep Man， 咁啊，你哋好，你想问只2086啊 ，Chun Keep Man， 咁我睇一睇先吓。系啦，其实唔介意嘅话咧，都可以去埋 Up TV 嗰度留言噶，你哋，咁我就会易睇啲啦，咁样。系啦，都可以噶。系啦，同我哋讲句早晨啊。
係嗱，依一隻咧，咁啊，今日開始急升啦。一開頭九點半嘅時候咧，依一隻咧差唔多去到全日嘅全個板裡面嘅第一位啦。嗱，你會見到咧，佢升得好快。海航今日係有 news 嘅，我記得係有 news 嘅，佢係出咗嚟嘅，就係今日復牌嘅 news 啊。咁啊，佢話咧要提依個咩咧？海航科技投資獲提要約收購，咁啊1月13日咧就有 news 啊，咁啊嗱開翻出嚟俾大家睇先啊。賣業務啊，算唔算啊？佢唔係，佢淨係提要約啊，係要想收咗隻殼佢。賣殼係咯。咁啊，我哋睇翻。4.6亿市值嗰隻殼。好啦，咦？個消息去咗邊咧？佢又冇喺牛牛嗰度。牛牛的資訊是啊，雖然我真的很憎看牛牛下邊下邊是啦是啦 OK 好啦，咁佢啊話依家 Mars Development 的 Limited 啦，咁啊聯合要約人咧就聯合公佈嘅，咁佢咧就話喺漲咗象徵式代價點樣為止象徵式嗱？依句寫得有啲差，即係象徵式就象徵式俾一蚊你啊，咁啊收購咗佢，咁啊。你會看到其實佔目標公司持有咧2.39亿嘅股份，咁啊74.75%，咁啊所以多過30%咧，咁啊要提出要約啦。但係咧，佢而家所謂要約價咧就係8.4啊。咁我哋睇一睇先。今日就做緊1.46。今日咧就做緊1.46，咁啊然之後升咗咧就係29.2%，所以咧迅速地咧就回翻轉頭，因為佢嘅要約價係8.4啫嘛，即係話佢咧就想用8.4咧收曬你哋嘅股份，啊你哋願唔願意啊？咁今日反映出嚟啊，就係唔願意，唔願意咯。咁但係都唔緊要嘅，正常應該通過嘅，因為佢持有嘅股份咧。是幾多個 percent 咧？已經係74.幾啦嘛。咁即係話，佢即使收翻你嘅股份，佢咧都要喺市場上面多過75% 之後嗰啲都要掉翻出街。咁所以咧，去到依一刻嚟講咧，要炒嘅誘因咧反映咗出嚟嘅。你現時係再入去嘅話咧，其實就唔係一個有利嘅位置咯。最有利係咩？最有利梗係喺5.4嗰啲啊。係。你點解啊？因為佢收佢嘅股份係8.幾啊嘛，但係而家已經上到去咧1.45嘅啦。我而家俾翻佢有大賺。係啊，咁你跟住你再睇翻咧，一分鐘圖，其實咧你見到開頭升上去咧嘅成交量係比較多啲咧，之後佢回翻落嚟咧已經係變咗靜曬嘅啦，即係話亦都冇乜人咧真係會去炒作依只股票咯。咁啊，因為第一啦，佢而家做緊要約，你咁大嘅動作，盞引起其他證監啊或者其他人去留意佢咧，咁啊令到只股更加唔理添。咁所以咧我覺得。短期之內未必有一個很大的升幅在後面的。好，那這一隻之後呢，我們就要再看看五號仔有沒有得上，因為呢我今天都有收到一些風呢因為我有些朋友都是有入你的群組的，但我沒有入的因為我跟你說了一個原因，我把 credit card 的問題，那他就說咦 Gary Sir 好像有說過內銀股需要留意，雖然五號仔呢就你的消息非常之靈通，哇我跟你做節目要做做另外一些功課的，不是做那市場學的功課。那內銀股呢我昨天有做節目都有跟嘉賓說過，留意了很久，我覺得那時很奇怪，上年年中北水已經不斷掃內銀股了，那我那時候到不斷炒炒炒炒炒炒炒，但他們就一直越低越吸，不斷吸不斷吸這樣，那我就覺得內銀會不會是那時候就想北水入得應該沒有什麼特別大的問題，如果不入來做什麼呢，不會由輸錢入的嘛，樣跟著今天就收到我朋友說Gary Sir說內銀好像有點小來減，沒錯，跟著這一隻五號仔就是銀行股啦，人們經常說聖誕中就要買匯豐，今年就應驗回這一句說話了，有一個很好的聲勢在這裡。那 Yami 啦， Yami 就問五號仔其實還有沒得上，那說完五號仔之後就說一點內銀的東西啦，其實呢開依、這個你開依只五號之前咧，之前已經有朋友問過，亦都係你見到我係有個鐘仔咧，嗰條粉紅色線已經到咗啦。嗱，我哋撳翻個鐘仔睇下幾時問嘅先，就係、是好耐之前嘅4月嘅時候問嘅，咁啊嗰陣時咧，至到而家咧都升咗上嚟唔少噶啦，起碼都有10%。上年四月。係啊。咁啊即係嗰陣時問嗰啲咧就係問長債嘅，咁啊而家升咗上嚟啦。咁你都見到咧，其實我依度有個圈圈嘅，寫住咗圈住咗出嚟啊，見唔見啊？係。
係啦，咁依日咧就係、是、我就話俾大家聽，嗱，當佢升穿依日嘅時候咧，就係、是、匯豐叢林之時，嗯，應驗咗啦。但係我哋反映到咧，點解會我圈咗出嚟咧？嗱，我哋去翻依日呢個圈發生突破嗰日咧，就係依一日啦。係，見唔見到啊？就係依日啦。呢日係星期五咯。係啊，1月7日星期五，你會見到個成交量係點啊？大增，冇錯啦，佢價量齊升，冇錯啦，就出現咗呢個信號啦，嗱阿 Sir 成功咗啦，嗱，成日講呢句我已經搣咗落我個腦度啦，冇錯啦，嗱咁所以係咪好簡單就可以睇得出呢只股有個升勢喺度啊？你見到成交量，跟住咧喺個最高一點爆上去嗰一下，就係、是、有個量俾你睇到，嗯，咁咪就話俾你聽升勢咯。咁你問、嗯、跟住阿邊位朋友問咧？就是啱啱阿 Yammy 啊，嚇阿 Yammy 又問啦，個升勢係咪持續？咁好簡單啫，你就睇下佢個成交量 keep 唔 keep 到咯。你見到慢慢回緊嘅，但係咧都比平日咧咩12月30日啊、12月23日咧嗰啲多。記住而家係半日嘅咋，嗯嗯，半日佢嘅成交量咧都多過嗰陣時嘅一日，即係 keep 到啦。不過我想問你一樣嘢咧，嗱、嗯，譬如你睇呢一支啦，咁但係呢啲位咧其實都係有好大嘅成交量，冇錯，但係佢冇乜力。可能你要用貓屎話俾你聽。我見到啊，嗱依啲係啦係啦，咁、啊、但我又見佢冇乜力咁樣升上去喎。咁如果嗰啲人真係睇唔準，你應該點應該咁樣講？點樣先至可以睇得準？知道嗰個位係有用。係啦，係啦。第一就係、是、一個近期嘅高位，或者係近期嘅低位，中間嗰啲可以不理。嗯，中間邊啲咧？嗱，譬如你落咗嚟啦，嗱依度咧好明顯係一個高位啦，因為左同右都冇噶嘛，係咪冇人高過佢啊嘛？咁咪攞依個嚟做參考咯。嗱、哦、低位嘅話，咁我哋咪攞依個嚟做參考咯。你再長啲都冇用噶啦，你再長啲嘅話咧，你隔九啊幾世嗰啲咧，你諗翻轉頭，你嗰啲叫長期蟹貨、嗯嗯，長蟹，嗯、長蟹嘅人咧係唔會再睇嘅。係、啊、我哋依啲短視啲嘅，係啦，短視少少嘅，啊攞近期嗰啲得。你話係咪？喂，阿 Sir， 你唔睇，你再睇近啲。咁你再睇近啲咯，你唔攞嗰支咪，咁誒攞依個點咯？係攞依個點，你一模一樣係做到價量齊升呢個動作嘅。係係嘛？係係一模一樣噶，賺。嗯，所以係睇下你個人有幾短啦、啊，你越短嗰啲咧，誒講緊個目光啊，係啊，唔係講緊身高啊嗰啲咁樣。Okay, 好啦，你如果你係好短暫嘅話，咁你可以賺嘅波幅咪少啲咯。但係你睇到喂嗰度係一年裡面嘅高位，佢做到突破，仲有咁嘅成交量，咁你咪揾到一年以嚟帶俾你嘅升幅咯。嗯嗯，咁呢個就係個重心咯。係。所以最難學的就是學個阻力喺邊啫嘛，嚇學點樣升就好容易嘅啫，嚇你求其眯埋眼咧，每日都有嘢升噶，最咪揾升嗰啲先嚟睇咯。但係你要揾賺得最多嗰啲，你就開始要深究，嗯、你就開始要上堂，你就開始要逐下要了解究竟成個市場發生咩事咯。嗯嗯，咁啊，另外講完個匯豐就你講嗰啲內銀啊，因為你講完就係內銀咧，有一隻股票咧咁啱啊 ，Moon 咧都講咗出嚟咧，嗯，今日都係想同大家講下嘅，係咪咧？嗱，先講咧一個大方向先，咁因為依個都幾重要嘅。尋日其實公布咗咧美國嘅通脹，係同埋中國嘅通脹，咁其實我喺禮拜二之前咧，我記得同阿 Leo 做嘅時候咧，我都有講過，我哋要留意嘅就係通脹公佈出嚟嘅消息，好明顯咧話咗俾大家聽，美國金鑊咧係做得差嘅，咁佢話俾大家聽呢個通脹係會產生啦，咁而且而家反映咗出嚟唔係暫時咯，係會 keep 住一條好長嘅時間，好啦，然之後咧就。在中國裏面，佢嘅通脹咧係壓制到嘅。講佢嘅價錢咧，大家都好明顯見到啊，樓價係壓住咗啦。其他你所有嘅嘢咧都係壓住咗喺度，佢嘅通脹唔高。我哋首先咧就要了解疫情。好啦，啲人成日話疫情會產生呢個效應，咁而家全球都係封鎖。嗱，我哋又諗緊一樣嘢先，因為我哋講緊咧就係一個宏觀嘅嘢嚟嘅。而家中國採取嘅策略係咩？唔封城嘅，但係佢要清零。係啦，要清零。好啦，咁即係話唔可以容許其他嘅患病人入嚟啦。外國咧係與病毒共存。共存。好啦，如果喺呢、這個局面嘅底下，
中國同其他嘅國家係永遠都應該有一個隔膜喺度嘅喎。係啊，係咪？係啊。好啦，依個係大前提啦，係咪？啊，中國就永遠都要係零嘅，外國就要共存嘅，即係話當佢共存嘅時候，一定會帶病毒啦。咁你要清零嘅時候，一定唔俾佢入嚟啦。係啊，係咪？依個就係底穩嚟噶嘛。係啊。但係大家有冇諗過另外一個問題咧？歐洲嘅國家、美國嘅國家，佢一直講緊高通脹。係。通脹即係啲嘢好貴啦。係。啲嘢好貴，咁佢哋過緊啲咩生活咧？好貴嘅生活咯。哦。即係佢要用好貴嘅嘢買咯。如果係內銷嘅話，除非佢要賣到去中國。嗯。好啦，而中國咧，佢壓住咗嘅喎。佢用緊嘅物價都係平嘅喎，好啦，打依場仗啦，依場仗其實打緊咩咧？內銷戰。嗯。究竟你嘅國家用到幾耐，同埋我嘅國家用到幾耐咧？嗯。我就咁平，但係我好多人，你就咁貴，雖然你都多人。係。依個只會越打越耐嘅時候，好明顯個優勢就會慢慢走出嚟嘅啦。嗯。所以你而家見到一年啊，好似冇乜問題；兩年冇乜問題；三年、四年咧。嗯。咁你就會產生一個好大嘅局面啦。喂，佢有高息，咁佢就要加息，加息啲人就要再用貴息去借錢噶咯。咁你產生出嚟，你嘅GDP 又會慢慢少咗。但係喺中國裏面咧，佢而家有條件係唔加息，仲有機會係降準。嗯。咁啲人多錢啦，你咪可以繼續內銷咯。係。咁你就會一個好好嘅循環就會出現啦。既然要咁樣做，第一樣會影響到嘅。佢降準，就係銀內銀，嗯，內人一起，第二樣嘢掹三條紅線，內房，嗯，當內銀內房好嘅時候咧，就是、一個大循環嘅出現。每一次經歷貨幣戰又好啦，經歷一個金融海嘯又好啦，永遠都係銀行啦，金融業啊嘛，然之後就係地產業啦，基建業啦。再嚟就係世界股，其實你見到重新再翻牌嘅時間咧，係喺中國裏面咧應該會崛起先。嗱，但係長仗點樣打呢？去到依一刻咧，都係等到啱啱公布咗話通脹啫。但係貨幣政策會唔會有任何嘅轉變咧？或者係咪真係全球都去美元化咧？就要睇後續啦。咁啊，依個就要好考依個聯儲局啦，裡面嘅決定係點樣啦，同埋。最重要就是要留意一件事，最近不知道大家有沒有人留意，就是 Bitcoin 它跌回40,000多，是啊，其實又在醞釀著，蒸發了200多，又是醞釀著另外一件事出來的。你看到所有的金銀銅啊、油啊破了頂啊，這個就是大局了。我所以建議大家就可以慢慢部署，究竟在2022年究竟我們是以什麼先行，有了個大循環，自然有小循環。但是落大循環不出現的話，小的循環都不會出現。但是現在看個勢來說，其實個大循環又再回來多一次了。因為你剛剛都說了，內銀開始起頭了嘛。嗯。啊，所以大家都可以留意一下。還有你說 Bitcoin 那件事，我是在想會不會關，首先中國那邊都打Bitcoin 打得很厲害，大家都知道了。另外就是他們現在開始搞很多數字人民幣的事。沒錯。是啊，這件事大家都可以深入研究一下。係啦，咁啊，今日就唔喺呢個中數嗰度講，因為好多問題要講啊。係。咁啊，302啊，因為啱啱咧，其實 Gary Sir 又同我講過，只302今日好靚仔。咁啱咧，阿 Moon 咧都有問到，今日買都係咪仲可以 keep？ 因為你見到而家咧係回翻落嚟嘅。係。咁啊，好明顯係受住個大市嘅影響啦。咁你見到咧，其實今朝咧曾經係衝過一啲阻力位咧，亦都係成功衝穿咗嘅。咁但係咧，佢今日咧而家做緊嘅成交額咧，去到5,000,000噶啦已經。係。咁啊，而家就回翻落嚟啦，見到成交量今日係增加咗，佢其實咧係突破咗第一條線嘅啫。咁啊，仲爭嘅就係要升翻上去3.33咧，依啲位置啊。咁啊，嗱。今天你話而家係咪好差咧？而家唔係差嘅，咁啊個盤形咧都還可以嘅。但係你要咧今日個市做得唔係咁好嘅情況底下，要有一個比較大嘅升幅咧，睇嚟就難啲啦。但係依只股咧，我覺得係佢係慢上升，即係你見到佢咧
都是一棍一棍咧，慢慢揼石仔咁樣揼上去，所以咧，依只你都可以睇耐少少。咁啊，暫時咧都唔係屬於一隻啊炒完啊玩完啊，最撚尾殺落嚟啊嗰啲嘅股票嚟嘅。嗯嗯，咁啊，而家就11:38啦。咁我俾個 Q 你啦，好唔好啊？嗯，係啦，因為新年新開始啊嘛，冇理由正正有禮物，我冇嘅。梗係啦。咁我見到佢咧已經擺咗喺台角。冇錯啦。擺落嚟。特登咧攞定入嚟啦。喂，佢明明有得揀，但係點解我冇得揀？約得我遲咯。我約得你遲。我要利是，唔紧要，好快又到新年噶啦，系咪啊？系啊，我封利是要多一封，系、啊。我好公道噶，我咧嗰我唔系一封利是嚟，我系一袋嘅，一袋，一袋咧，通常我又喺度抽嘅，系。咁啊，今年咁好玩，系啊，我年年我都系咁样抽啊。即系可能入咗10蚊、20蚊，冇十蚊，哦，冇十蚊嘅，最低入场费都20嘅。我頭先話10蚊、20蚊咯，係啊，但係冇十啊嘛。O K， 咁跟住咧，我今年係準備，跟住咧，今年我準備咗338封。哇，咁多！係先到先得。388係咪因為338？338係啦，338。338封。咁啊嗱，見到我講聲 Gary 上新年快樂，我都照嚟噶啦。咁啊嗱，你認到我就認啦，唯有咁我隨身帶住嘅，即係我。即係以前咧，我就打個細袋，今年我要孭住個背囊，係成個背囊都係，成個背囊，你抽啦，你小心啲。但係入邊就 mix 埋好多mix 埋嘅 ，mix 埋嘅，係啦，係啦，最高價值有冇話係幾多啊？俾啲學生聽下都興奮下。咪就咁攞佢哋拆完喺度留言咪得咯。哦，係啊，我通常都唔會講嘅，有啲人會好開心㗎。係係因為我發現原來咧。盲盒是很有用的，是啊，所以你拆了禮物先，你快點給我這個是這個要認住啦，這個是一個盲盒啦，即是現在我們講的9992呢，泡泡馬達的盲盒。你為什麼會選擇這個盲盒的？因為那天呢是我買的時候呢還是聖誕節來的。哦，是啦，原來是聖誕禮物來的。是聖誕禮物，原來我們這麼久沒有見的了，原來現在多少號啊？12月13日啫，就嚟到噶啦！咁鬼耐咁啊，原來係啦，可唔可以而家拆噶？係要即場拆噶。咁啊，依個係盲盒啦，大家都因為有啲人咧買咗只成日我哋講咩泡泡馬特咩嚟啊？你一路講一路拆，咁啊，佢哋又話咩叫盲盒啊？咁啊，就係依個盒咯，就係唔知道係咩嚟。係啦，出面個公仔係咁啊，裡面唔係咁樣嘅喎。要即場拆出嚟嗱，小珍啊拆咗啦，阿正正又拆咗啦，啊爭你啦，爭我。佢哋抽咗邊一個樣啊？一個咧就抽咗 Merry Christmas 啦，一個就抽咗 Christmas Gift。我仲未睇到㗎，而家。喂，哇！我就抽到我中意嗰只喎，我头先就睇就睇呢只喎 ，Christmas Mary 喎，天使，哇 ，OK 啦，可以影到相喎，系啊，咁我哋一阵影张相，嗱，我哋咧呢度系有九只，同埋一只咧神秘噶 ，secret 噶，系啦，咁但系咧我都未揾到有人抽到呢个，咁但系咧其中咧你就好啊，其实里面仲有嘢噶，仲有个天使嗰个头箍，系啦系啦，你翻去咧或者一阵间你可以整翻。我而家你一路讲我一路整啦，横掂都唔使我揿电。冇错，咁嗱呢个咧就系个盲盒啦，咁盲盒咧就系话俾大家，咦，你有一个盒。啊、你可能見到咧，裡面有自己心儀的公仔喎。咁、啊、但係咧，你又未必咧可以抽得中喎。買成盒咯。係啦、啊，都冇用嘅。成盒咧係我見過係20好似。好似 Ursula 喂阿澤 ，Ursula 係咪買過一次咧癲咗咧成排？小王子佢嗰個咪？我有睇係邦靈，係咪叫靈邦定邦靈啊？唔知啊，成排咁樣咯，係咪啊？係咁、啊，所以咧佢又係一個。裡面有很多的，咁跟住但係咧，你如果要儲齊一套咧，就好難噶啦。係，咁所以咧，你又會見到咧，好多人咧就係喺度買啦，啊，買來買去點解儲唔齊啊？因為人哋佢一套嘅話咧就好靚嘅。係啊。係啊，咁啊，所以直情係揾啲玻璃箱箱住嘅嗰啲。係啊，全部都係玻璃箱咧，裡面箱住嘅。咁所以咧，依只就係而家點解內地裡面咧好。叫最大的潮流的玩具嚟嘅，我認真，我真係中意呢一隻嘅頭先。哎，咁啊，恭喜你啦！啊，我都係咁講啦。This year I have a good luck。係啊，你又成功地咧中咗盲盒咧嘅股價會升嘅鋼頭啊！係啦，呢個9992啊，你可以開。咁啊，開俾大家睇下先。因為好靚啊，呢個真係。因為天使係，我覺得好有一個 meaning 喺度嘅，係啊 ，OK， 祝福好繼續。咁啊，依個祝福你啦嚇。嗱，你會見到咧，依只泡泡瑪特咧，而家都係低位橫行，但係一直咧都係有好多北水咧，
買入去嘅喎。咁啊，近期咧，其實點解我買依只嘅，我買依只公仔咧，或者依個盲盒嘅時候咧，其實咧佢有個 news 嘅，個 news 我亦都講過嘅，喺同阿靜靜啦，同阿小珍做節目嘅時候咧，裡面咧係講緊做緊一個二次元嘅耳機嘅，咁啊有隻耳仔喺度嗰啲咧，好 Q 嗰啲咧，即係會喐下喐下咁樣噶嘛？我唔知佢會唔會喐咧。我見到淘寶有一啲有得賣，係有得喐㗎，係有得喐㗎咁樣。咁而家咧佢就以依個泡泡瑪特啦一齊。去做一個品牌出嚟啦，就係話會咧，會一起去做依個二次元耳機。咁其實唔係淨係佢做喎，小米亦都投資咗落去。咁即係話兩間公司同一時間咧投資咗落去。不過咧今日咧我就冇準備嗰個天眼茶啦。咁但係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咦？我留意到咧就係依只泡泡瑪特其實咧成為咗今年裡面咧其中一隻阿爺咧。就北水咧入得最多嘅其誒唔係最多啦，入得好多嘅其中一隻股票。咁我亦都覺得意味住咧，依只股票應該喺未來咧有一個幾唔錯嘅發展喺度嘅。咁啊 ，at least 佢頂多都係衰埋曬啲無謂嘢啦。肯德雞喎、衰下咩？衰下啲肯德雞啊，跟住又衰下啲咩營銷手法啊咁樣。但係佢本身嘅質地咧是 OK 的，都不錯，都而家越嚟越多咧喺香港嗰度開。一個個好似以前賣飲品機咁樣咧，而家直情係用嗰啲機嚟抽饅頭咯。係啊，嗱，我就喺，因為我就喺專門店嗰度成日睇嘅而家，因為我想睇下佢嘅發展到咧，究竟有幾多人入去咧？而家越嚟越多啊，去旺角啦、尖沙咀啦、海港城又有啦。沙田啦、銅鑼灣啦，係有嘅。而家你去上去Pop Mart Hong Kong 咧嘅 Facebook 咧，亦都係陸陸續續咧，佢會話俾大家聽好多 news 喺度咯。咁我覺得咧就慢慢地咧，佢就會依個熱潮咧就唔知會唔會嚟到香港啦。係啊，當嚟到香港嘅時候，咦？睇嚟又有新一番嘅局面。係啊，唔係啊，你話我好似小朋友咧，我好想講就係你俾咗呢啲盒我咧，我其實以前中學咧嗰個年代，譬如去嗰啲新羅城咧，係會有好多嗰啲禮物機啊、夾公仔機啊嗰啲咁樣咧。其實我覺得就係嗰啲玩法咯，而家。係啊，我其實都話啦，唔知大家我嘅年代啊，就係去麥當勞咧，食嘢有公仔玩，你記唔記得？可能你未必。係咪 Hello Kitty 嗰啲啊 ？Hello Kitty 印仔咧，印仔有冇玩過啊？有。係啊 ，Hello Kitty 印仔，黐線！我儲齊一 pack 啊，你咪食咗幾多麥當勞啊？唔係啊，仲有 Hello Kitty 公仔都係太空人嗰啲咧，和服嗰啲咧，又係癲咗噶嘛？癲咗！我讀書嘅時候咧，係啊。個個都喂，食麥當勞，係就係、是、因為好想，好想儲齊一套啊嘛，就係、是、啊，食到個嘴生曬飛枝，你都仲要去啊？係啊，我記得啊，買就係買依個心態，係咯，就係食正嗰樣嘢咯。同埋我話以前嗰啲夾公仔機咧，我成日都玩就係、是、你唔知道你可以抽到啲咩嘢，佢哋好中意就用一個盒，咁你慢慢喺度篤咯，篤到出嚟咪就係嗰樣嘢係你嘅咯。可能入邊有百家現金券50蚊啦，跟住可能有啲好19嘅鎖匙扣啦，或者係一啲毛公仔啦，或者啲毛巾啊嗰啲咁樣，但係都已經係好開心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嚟緊嗱，佢今次同肯德基就衰咗啫，即係有啲 news 啊，唔係好衰，即係都係講話中費即係中消委嗰度點名就話嗰個肯德基用盲盒就有度食品過度消費啫咁樣，咁但係都係要做啲 marketing 嘅，我覺得係啊。咁所以你咪話做麥當勞咯，係啊，麥當勞就真係食到飛。邊支山都食個口都係㗎啦！而家都走綠色㗎啦，沙律啊嘛。咁同埋咧，你如果你同依啲品牌一齊做嘅話咧，你真係要抽依啲，其實就好多學生哥啦，真係好多。不過都唔平㗎依啲。係咪都要六七十元？要啊要啊要六七十蚊㗎，有啲仲係再貴啲啊！我自己睇中嗰個700多蚊。哇！抽咩啊？係啊，大個啲嘅，好似支咪咁樣咁大個，支咪咁大個，但係真係好靚嘅喎，好型喎，因為如果有玩開 figure 嗰啲咧，你會睇得到唔差㗎。我想問係乜嘢 figure？ 七百幾蚊一個泡泡瑪特。泡泡瑪特咁唔係盲盒，唔係盲盒嚟嘅嗰個應該係啲 special 版嚟嘅。哦，即係唔使抽嘅。應該唔使抽啦，我冇問過，因為都真係好貴喎，七百幾蚊都唔算貴。因為我覺得如果跟 figure 比咧，
嘅價錢相差唔遠嘅，咁同埋佢做出嚟嗰只係型嘅，係型嘅，但係個問題就係擺邊嘅啫，係啦，擺屋企咯，但係700多元，但係 你買又唔係買一隻嘅咯。是啊，嗱呢個就是最大的問題。我嗰陣時係好驚咧，因為上嗰幾年美女與野獸，大家都知道我係野獸迷嚟嘅。OK， 係啦，咁同埋你話你係野獸嚟，唔係我野獸嘅迷啦，我好中意野獸。咁跟住就上都係佢同迪士尼應該係都有夾過一啲嘅 promotion 嘅，我冇記錯。我勁驚佢就係搞個廿週年咧，跟住俾個美女野獸落嚟嘅話咧，我係要買到破產咯。Okay. 即如果你咁啱撞正一個你好中意嘅系列嘅話咧，就係咁喺度買。你公開招募啦，又整個 QR code 出嚟啦，支持支唔支持你做野獸？冇咁樣啦。所以普普馬特又係咯，我有及過，係真係好耐不上喺度掃。係啊，你可以得閒去下K11啊，去下海港城啊，或者再唔係去下沙田，其實你見下佢而家啲。公仔咧係越出越靚嘅，因為我唔係迷嚟嘅，我純粹係因為我好想了解依只股票咧，背後個底韻係點樣咧，而我去不停咁樣去掃依啲商場，我見到佢咧係越開越大啦，越開越靚啦，同埋越開越多。係，同埋就咁睇只公仔咧，唔係咁，即係點講咧？佢係有心機嘅，因為咧喺個頭髮嗰度啦，譬如普通嗰啲公仔咪就咁實色咁樣嘅，佢呢只唔係㗎，佢呢只係有啲珍珠白喺度，跟住你會見到有少少閃粉嘅藍色喺度嘅。唔係求其氣你咯，唔係普通油咯，我想講係啊。同埋咧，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咧，其實係反映緊一啲嘢，一隻咁嘅公仔，其實你話幾多錢值？不是很貴的東西，成本價不是很貴，但是講緊在內地裏面很多人都消費到，即是說反映緊未來呢中國可以可消費的能力是更加高，我們要看就是從這些消費的商品在看下究竟他們能夠消費的力度有多大，如果我們看到這些都可以消費到這麼多的話，未來裡面一個增長一定就是由樓慢慢延續下去，去到非必需性的消費的板塊裡面，這個是很值得我們去留意的。咁喺泡泡馬特上面仲有冇啲咩嘢需要再講一講啊？冇噶啦，嗱，你問我係咪而家最適合入咧，就未係去到依個位置嘅。但係你唔留意嘅話，我覺得係一大嘅損失咯。係。其中一隻喺2022年必須要留意嘅一隻就係泡泡馬特啦。大家記住啦，如果真係升咗嘅話咧，記得 Gary Sir 係有講過噶咁樣。咁因為太多問題啦，我而家多到都唔知喺邊度，我就。再碌下啦，咁啊 Yuki 啦，好唔好啊 ？Yuki 佢就话早晨两位，佢话206有货啊，就想问上网系几多？206上网几多？咁啊有货有冇讲几多咧？佢又冇讲嗰个价格系几多嘅 ？OK， 嗱，佢而家要挑战就系0.43呢个位啦。你见到0.43下面咧都有啲货闸住咗喺度啦。咁啊我唔觉得佢而家今日咧就即时会上到去。慢慢慢，唔系好多。系啊，你基本上你今日嘅都系80,000啫嘛，你即系好少啊。咁啊，所以我都俾唔到啲咩指示你啊，因为嗰只股票根本就冇乜点喐。咁啊，但系你话开始嘅佢就会挑战0.43呢个位啦。好，咁啊睇埋 Erica， 佢话1919咧，佢16有貨要等定係蝕少少先走？我覺得要等。我真係覺得要等喎。近排嗰個航運走勢咧，我唔知道咩啊？我 Facebook 就係同只狗影嗰張相啊。我嗰只狗咧過身噶啦，所以我係好掛住佢，所以我成日都擺嗰只狗出嚟嘅。OK OK。咁啊，跟住1919，因為琴日咧你有冇睇到林鄭啦，我哋嘅特首啦，就公布咗咧，就話佢嚟緊係會大力。航運嗰度咧，就壓制飛翻嚟嗰啲就壓制，係啦，壓制唔俾佢哋飛入嚟嘅咁樣。咁啊，亦都有講到咧，就係話大家有心理即係市民咧有啲心理準備，有啲嘢咧你係會買唔到噶咁樣。咁我未諗到有啲咩嘢係有錢都買唔到啦。咁啊，跟住我喺度諗，你空運咁樣你壓制住咗，咁啊船運咁，因為一定係要運過嚟噶嘛，咪走船咯。咁個貨運咪又再嚟過咯。好啦，嗱，正正就係反映緊頭先我講嘅，歐美嘅國家，如果歐洲。佢就會用航運嘅話咧，係佢咪又少啲咯，又少啲中國人同埋香港人去買到佢嘅嘢，係
咦，又係講緊呢樣嘢喎，又係壓制住喎，因為你飛機係快，起碼食物你唔可以經三十幾日嚟香港啦，係啊係啊係啊，即係喺食物上面咧，餐廳嗰方面咯，係壓制咗噶啦。咁所以你話航運係咪唯一出路呢？係一個出路。咁但係同時我哋亦都要小心，究竟啊喺飛機運嚟嘅運嗰啲公司咧？即係一啲大型嘅客運咧，咁佢亦都會有一個損失喺度。嗯，所以就依只可能表面上會短期做好咯，但唔代表長期嘅，因為亦都捱唔到好耐。點解捱唔到好耐咧？如果你係所有嘢全部轉曬做水路嚟咧，我覺得未必係一個出路嚟嘅。所以即係嗰個打後時間，佢亦都要放鬆翻。嗰個承受嘅能力係咪可以咁樣講？係啊，但係我自己普遍咧，我自己就可能橫掂都係16蚊啫嘛。咁而家都上翻去15.64，我覺得都係有力可以再上嘅。可以啊，咁你16蚊又應該可以掂一掂嘅。係啊，9992話你啊，講咗成個月，越講越跌啦。千祈唔好咁講，因為咧上當日咧，我玩嗰只保理物業咧6049啊，我冇記錯。同埋睇嗰啲內銀，北水都係越跌越吸，越跌越吸。但你睇下而家，唔係最大個問題就係、是、我唔係講一個月咁少啊，我仲高啲嘅位置講，但我一直都係講緊唔好入住嘅。係啊，係啊，因為你聽咗一半，冇聽一半，所以我由頭到尾，我去到而家我都話唔好掂住。你要計嘅係計算一下 Cicus 裡面究竟北水買咗幾多少。第一啦，我哋知道係北水。第二，我要知道買了幾多少。第三，它的成本價是幾多少。因為你沒有這三樣東西在手的話，你根本就不值得買。其實怎樣計到它的成本價呢？這件事我真的很想它又其實可以看得到，我即時按給大家看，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因為經常我有些朋友身邊都是有炒股的，經常計某一些倉位入了貨之後就說、他們的成本價都是怎樣怎樣，現在估計他們虧眼，跟著跟他老年都錯過鬥過好我想知道怎樣計算成本價。好了，現在我們 看 A00004 先，這個就是深港通的位置，現時拿著 7% 是不是、好，我們按進去看。其實他這隻股呢，他由四月的時候開始買，但真正他要大手買入是發生在2021年11月的時間，這一天11月2日，你見不見到他突然之間增加了很多？好了，既然他突然增加了很多，你見到他每一天其實他有買了多少貨量，這個就是了change 買了多少貨，用什麼價，其實他都有顯示出來的。好了，你就將他 copy and paste，這裡是可以 copy and paste 的嘛，是不是？即是你就用 Excel 計算。沒錯啦，至於你說怎樣用 Excel 計算，我又不是教 Excel 的，那自己回家那就計算出來咯。所以剛才說的那位朋友呢，說了整兩個月越說越跌，那你其實呢你就是沒有聽完整個月的 Coco。 我們要看聽的是聽重點，你聽一點不聽一點，那當然死了。但是阿爺不buy，但是個問題好像據聞阿爺是有這一隻股。是啊，阿爺不buy，不過有人買咯。是咯，都是這樣說，阿爺不buy但買咯。就是成日你說數據先是最真實的。是啊，很多大行都是的。我不buy它，不過我喜歡掃貨。是啊，我有些我覺得很值錢，但是我又沽它。有些就說很喜歡阿里巴巴的300多元，但就一直已經老沽的。是啊，那問題就是繼續看好阿里巴巴去到400-500樣。即是分析，如果你只是從人家說的分析，那即是不是分析啦，都是聽的嘛。是，但是我們聽完人家說，我們要自己做一次先。是啊，即使你覺得隻股跌又好，升又好，你不做分析的話，其實就沒什麼意思。其實無論股票又好，或者生活上面的東西都好，都要有個人的分析的，否則就真的會變成一隻豬了，所以大家一定要用多一點腦啊，這樣。我只知道呢，譬如我們由12月開始看，它本身拿著是50，而本身是54元的嘛，是吧？那時候是拿著 6.9% 的，是吧？你就見一下，它現在越跌就越買，它是不喜歡的。是啊，咁點啊？但係佢係我係中意買啊，咁唯有得一個解釋嘅啫，錢多咯，得唔得？咁03嗰邊有冇買到噶？03一樣有噶，因為佢都去到6.57呢個位啦。
嗱，你見到咧幅圖佢係斜上上去嘅，咁你見到咧喺十二月嘅時候咧都係六點三幾嘅啫嘛，係啊，係咪？咁而家都去到六點五七啦，嗯嗯，咁咪係反映咗咯，佢係跌啦，佢咪同你掃貨，係啊，咁啊，咁你就自己要諗下啦，係咪即係係咪一講完阿爺要入貨咧，就係、是、今日入完，聽日就要升俾你睇咧？唔係咯，你可以咁樣考慮嘅，但係我話俾你聽，九四一啊，講緊以前嘅七百啊。在2016-17年的時候最低位的時候它入貨入了兩年跟住先開始升慢慢而那個升幅是一倍以上的是那你就自己考慮一下咯那啊識不識得分析看數據而已所以就可以看了記得用個腦獨立思考一下last少少分鐘咧，仲有兩分鐘咧。Condom 啊，因為忠實聽眾啦，都要問一問。依個又 Condom Info 啊。係啦，咁啊860入得未咧？咁啊嗱姐咧就似乎咧都真係有啲力量喺度嘅，就有個神奇嘅支持力量啦。咁啊，佢出咗條片之後咧，860咧就由低位嗰度咧 V 型翻上去，咁啊兩升咗兩成度啦，咁樣咁而家咧就4.5毫。係啦，咁啊他們經常都有說、欸、李澤佳不是 sorry 李嘉誠又在沽啊減持啊又成但是那天你的節目上面都有說到啦是但是阿仔又在裡面的、到底是不是真的減持、因為他不是實際上在歷世紀裡面是他是在威馬裡面、我都說過啦他們玩的方式是一個大的財技面來的第二件事我又說一句乘機啦不如這樣歷世紀幫你做一下勢買回車給我我幫你做代言、我用錢買的我那天在 PP 撞到他們、做訪問那個是嗎、啊、你快點幫我買回去、我買回去幫你問下娜姐有沒有、超跑我買不起了、超跑我揸不起了你說平民版就 OK 但不是也還沒出到來、所以你就找我你買完我立刻來等了這樣是啦 Condom 你等他買到一輛歷世紀電車先這樣是啦我買到一輛電車回來那、Condom Info你買一手啦，我買架車喎，你買一手啫喎，制唔制先？咁佢已經用咗另外一個方法答咗你入得未啦？係啦，咪等下先。係咯，咁樣。另外佢就話唔係挑戰，因為阿爺之前真係有出過手講泡泡馬達，咁啊之前都有玩過，都有賺。不過如果唔係政策關係咧，已經飛咗天啦，覺得只股價。等下啦，耐心等候。我又成日都覺得一樣嘢啦。都是那句大行報告成日都話點點點點點，咁我亦都有諗過阿爺呢一樣嘢係咪都係嗰啲大行報告嘅玩法呢操作係啦，操作操作係咯，諗下啦，諗下我哋，今日咁啱又到12點，冇錯。但係我哋又答唔切曬啲問題啦，真係唔好意思啊。咁啊等 Ursula Deep V， 你唔好玩我啦 ，Condom。咁啊，跟住轉個頭翻嚟咧，佢哋會繼續同你哋講美股啊、港股分析啊，同埋1點咧就會有晏晝市開始啦。今日漏咗一樣嘢就係唔記得咗報恆指啊。哦，唔緊要，報翻俾大家聽。而家報翻24,421點啦，咁啊升緊19點嘅，大市成交金額咧就係780億，8億喎，788。有啲字，有你又有暗號咁樣。今日有支小音竹啊嚇，睇下美市收嘅時候。唔得，點樣都要撳一撳住。升啊 ！OK 喎，準備破啊，阻力位啊。有冇機會破燈咧？小阻力啦，呢個破。我都覺得 OK， 我哋唯有今日唯有啦破例破，係啦，升多少少0.93，係啦，跟住再逐級逐級行翻上去，有788嘅朋友啊嚇，唔係咯，唔幫你啊，咩轉頭幫你咯，你喺小魚嗰集嗰度再問啦，好冇？咩啊？資源類可唔可以分住入啊？資源類嗱，我幫咗你阿澤古講呢條資源類，可唔可以分住入？資源類，我覺得如果你要入嘅話，有係而家抵嘅。咁你見到只883、857嗰啲咧，尋日都升到爆曬啦。883而家今日做緊咩㗎？今日都升緊上去咯。我畫咗條綠線，尋日升穿咗啊。咁今日都仲係 keep 到嘅。我覺得油價依樣做好咧，883同埋857就似一個㗎啦。咁但係都升緊咯。咁啊，你可以留意一下資源類，我覺得依兩隻你可以真係可以諗。好啊，嗱，澤古幫你問咗啦，唔好嬲啦嚇。咁晏晝嗰集你就唔需要再問啦，因為小魚嚇、小魚嗰集啊。咁我哋轉頭咧就再同大家見面啦，拜拜。多謝 Gary Sir， 拜拜。